嚟到仁川機場大韓航空啊！大家睇下呢個 lounge 咧都幾多嘢食嘅，呢度就飲水咯。呢度就全部都係沙律區，有啲餅啊。呢度就奶嚟嘅，好盡量啦，就呢啲就熟食啦。再嚟睇下，我唔知咩嚟㗎呢個。比較多人嘅今日，跟住呢度咧就係芝士麵包餅啊咁樣。另外後邊呢度咧就全部都係飲品區啦。個環境其實呢度都幾大。